大家好，今日係2024年嘅6月4日，今日係天安門6.4事件35週年。大陸咧好長時間咧就叫呢個做89年春夏之交嘅風波，咁而家整下咧，香港咧連89年春夏之交嘅風波咧都唔提得咯。咁啊呢一個事件咧，我以往從好多歷史事件去比較啦，就發現咧佢係一脈相承嘅，就係東漢嘅太學山運動啦。明代嘅東林黨運動、清代嘅公車上書事件，同埋咧近代五四運動啦，呢個就係中國知識分子咧抗爭不認命嘅傳統，敢言發聲嘅傳統。咁而從歷史事件去比較咧，譬如話韓國嘅光州事件同8964，好多人都認為咧性質係相似嘅。咁光州事件咧就係因為全斗煥政府。就係推翻咗韓國咧，本來咧正從朴正熙後期發展出嚟嘅一個民主政體，咁意圖咧就係推翻變成個軍人獨裁。咁後來學生喺光州度即係示威，被血腥鎮壓。咁所以呢件事咧係可以話係兩件事，性質係非常之接近嘅。咁我上個星期咧從經濟嘅角度咧去駁斥咗，因為有一種講法咧就話，如果唔係6.4嘅鎮壓，中國就唔會有取得今天偉大嘅經濟成就啦。但係當時嘅東亞國家啦，東亞國家以韓國或者係中華民國台灣作為一個例子，就係佢哋民主化咗之後咧，經濟並冇因此咧而停滯不前啦，甚至乎咧韓國成為今天咧最發達嘅經濟體。台灣亦都係啦，台灣嘅高科技咧喺全球舉足輕重，人均 GDP 咧已經係超越日本啦。咁所以喺各方面嘅角度嚟睇咧，民主化同埋鎮壓民主唔係導致到經濟好或者壞嘅一個必然因素嚟嘅，而反而咧自由化先係必然嘅因素。因為即使喺當年咧冇成為民主化政體嘅一啲嘅國家咧，佢有高度嘅自由化，譬如話新加坡。咁新加坡咧，今天嘅經濟成績咧係有目共睹，而新加坡被譽為全球最自由嘅經濟體前3名啊！咁所以自由化咧，先至係經濟發展嘅一個必要手段。而反而咧，東歐嘅一啲嘅共產主義國家倒台咗之後咧，經濟普遍都係比起蘇聯時期好太多啦。譬如話德國合併咗之後，東德人民嘅生活梗係比起當年好好多啦。又或者波羅的海三國愛沙尼亞等等，佢嘅經濟咧今天已經成為世界一流大國嘅水平咯。即使匈牙利捷克呢啲經濟稍滯後嘅國家咧，仍然比起集體農場同埋呢個嘅強迫勞動嘅年代咧，亦都不能同日而語。所以咧，關鍵就係自由化，而民主化是否導致經濟發達嘅一個必要條件咧？佢未必係。亦都可以反證咗鎮壓唔係令到中國經濟起飛嘅一個必要條件。咁以前從好多唔同嘅角度㗎，譬如話流行曲。今日咧，我想講多另外一個角度，就係咧，我幾年前咧就係解釋過喺以往咧我解釋過，國安部門嘅首長往往係死於非命。我用明代嘅錦衣衛例子，就發現咧整理咗明代咧歷代嘅錦衣衛。有60%以上咧係死於非命嘅，一係咧就係死於任常，俾皇帝殺死，就係做棄卒。另外咧就係有一啲就被政變推翻殺死嘅，或者執行任務死。咁所以咧國安部門首長咧有60%係死於非命。呢個當然係從明代嘅數據啦。如果加埋清代嘅數據，可能咧就係大部分都冇事，因為歷代咧都係梗係向權力嗰邊靠。雞蛋同高牆之間，梗係喺高牆嗰度安全好多啦。係咪？咁呢個歷代都係。如果計埋清代或者計埋民國共產黨時代，可能咧國安部門首長咧善終嘅比率高啲。咁但係如果我純粹從明史嘅角度，咁就發覺60%咧係死於非命嘅。呢個係一個啦，殺人放火金腰帶，修橋補路冇屍骸咁中國傳統智慧。咁但係亦都唔可以完全咁講嘅，因為咧喺現實世界裏邊咧，鎮壓民主運動而最後咧係被送上斷頭台判死刑或者判終身監禁嘅人咧，係大有人在嘅。咁所以咧，我哋讀歷史嘅人咧，又唔可以過分悲觀嘅有時只係時辰未到嘅咁解嘅啫。咁點樣咧？我做一啲比較啦。譬如話頭先我講到咧光州事件，
光州事件就係全斗煥發動咧雙12政變之後嘅結果嚟嘅，因為咧韓國咧自從呢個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南韓咧變成一個軍事獨裁國家，為咗要對抗朝鮮共產黨嘅滲入，咁佢哋話梗係要用軍事獨裁啦，所以李承晚政府後來就係朴正熙政府就長時期把持政局，咁但係朴正熙政府後期咧都有啲民主化少少嘅幻想同傾向嘅，尤其是喺朴正熙死咗之後被刺身亡。咁當時似乎韓國有曙光，可能會步向民主化啦，同好多嘅國家一樣，喺70、80年代呢個就係第三波民主運動嘅浪，雙12政變拘捕咗咧當時主張民主化嘅一啲嘅官員，然後咧喺1980年咧迫使總統下台。迫使當時嘅代總統下台之後咧，自己繼任總統。喺咁嘅情況底下咧，韓國嘅大學生梗係憤怒啦。韓國嘅大學生咧都唔係講笑嘅，佢哋勇武抗爭嘅，因為佢哋有受過兵役訓練噶嘛。所以咧就喺光州同埋首爾全國各地咧就係有呢個嘅軍事式嘅呢個學生抗爭。周圍堵路燒車投放呢個汽油彈咁嘅情況，然後咧佢就係毫不猶豫地咧鎮壓咗落嚟。發生咗呢個光州事件，血腥鎮壓，令到全世界咧都震驚令到咧因為全世界咧都睇住呢個韓國嘅經濟奇蹟係起飛啦，而且咧亦都投得呢個漢城嘅奧運啦。咁但係喺呢個時候竟然咧就係發生咗一次又一次嘅學生鎮壓運動，唔係淨係光州事件嘅。首爾咁而家咧韓國拍咗好多電影啦，講逆權司機啦。就係講呢個嘅光州事件喎，講一個的士司機揸咗去光州，目睹咗呢個學生運動，然後咧本身係好建制嘅自己本身咧就事不關己嘅，結果後來都同情學生，協助學生咧逃離呢個光州咁呢個係一個電影啦，仲有逆權大狀啦逆權公民啦，就係講首爾即係當時嘅漢城一啲學生嘅運動。最後咧點咧？最後呢個民主化之後咧呢個1996年。全斗煥就係被軍事叛亂罪被判死刑嘅，後來就減為無期徒刑。咁當然啦，97年之後咧就獲得特赦然後抄家賠償最後咧佢前幾年咧就死咗。韓聯社咧當時形容全斗煥咧一生咧都係犯錯嘅，從未懺悔，直至到咧舊年咧佢個孫已經即係出咗嚟下跪向公眾道歉，為佢嘅爺爺曾經咧對韓國人民所造成嘅傷害係道歉嘅。咁所以有時即係你話係咪阿 Q 精神呢？上次我就引用咗呢個嘅好出名嘅個歷史名句，就係歷史將宣判我無罪有啲人話呢啲阿 Q 精神，阿 Q 精神咧係自我安慰嚟嘅。而我講呢啲係歷史真係發生嘅事實，佢雖然個機率咧未必好高，但係佢始終係會有呢啲事情發生咁所以全斗煥呢係其中一個例子啦亦都冇人呢係送花圈同埋吊唁喎。同時間呢有另外一個人呢就協助佢呢係軍事叛變嘅，嗰個就叫盧泰愚。盧泰愚後來亦都繼承咗全斗煥呢成為下一任嘅總統啦。後來1997年嘅時候咧，盧泰愚咧亦都係因為軍事叛亂啦，1212嘛，後來嘅受賄啦，武力鎮壓光州民主運動啦，被判有期徒刑17年，處罰2600億汪。佢就冇全斗煥咁犀利，點解咧？佢晚年想做蔣經國，佢其實喺佢手上咧係開放政體嘅因為1987年咧黎明前的最後一天，當時就係佢係總統然後就發生咗一啲嘅學生就係被毆打致死嘅事件被灌水刑。最終咧就係佢宣布咧要解散軍事獨裁解除戒嚴進入大選。後來佢都繼續可以當選總統，就係因為咁佢就係被判死刑呢樣嘢咧就冇上演到啦，亦都冇好似全斗煥咁樣被判終身監禁或者係抄家。佢比較體面嘅而且咧98年後獲釋。個獲釋嘅原因係點解咧？就係因為當時韓國面對住亞洲金融風暴盧泰愚咧都仲係有啲支持者嘅，建制永遠都有支持者噶嘛所以當時韓國諗住咧又係全國一齊上下一心去對抗金融風暴，所以咧就係釋放咗佢。呢個係第二個例子。第三個例子啦，呢個人咧真係好恐怖呢個人咧就叫做喬森潘
喬森潘咧華人嚟喎，其實咁但係柬埔寨人，咁啊係咩咧？佢就係喺中共毛澤東嘅支持底下，喺1970年代以前就已經咧係喺中共嘅支持底下咧，就發展咗呢個柬埔寨嘅一個共產主義革命。咁然後就不斷咁滲透啦，結果喺75年至79年期間咧，佢建立出嚟嘅政權叫紅色高棉政權啊。咁啊，然後就效法中共啦嘅反右運動啦，令到4年裏邊咧係數以萬計嘅人咧係死亡嘅。咁所以後來咧佢就係喺2014年咧就被判終身監禁，因為反人類罪。咁所以都唔係冇可能嗱。前兩個咧盧泰愚同埋全斗煥咧就係因為咧和平交接民主化之後咧就反追溯翻以前，然後就被判終身監禁死刑，或者係17年有期徒刑，然後就特赦，係比較溫和啲嘅。因為咧係盧泰愚主動交出權力嘅，你話佢係被逼也好，或者係時代選擇也好，總之佢係交出權力。但係而呢啲人咧就搞共產主義革命、搞赤色暴動啊、搞文化大革命嘅人咧，就唔得啦。咁佢就係被判終身監禁嘅，最終咧就係死於獄中，導致200萬人短短4年裏邊被虐殺。呢一種人咧就係非常之暴戾，佢效法嘅其實就係反右運動、鬥地主運動同埋文化大革命。咁中國反右運動、文化大革命咧，呢一啲咧都從未道歉嘅，至今都未賠償俾下一代喎，未做轉型正義嘅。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你就理解一樣嘢，你話要得到寬恕，你話要得到原諒咧，或者要忘記以前啲人做嘅暴行咧，個前提就係咁嘅，佢要道歉咯，要賠償咯，係咪？要追究責任咯，要有以上呢幾樣嘢先得噶嘛，唔係無端寬恕噶嘛，無端寬恕咧就只能夠縱容暴行噶。咁所以咧呢個人咧就最終咧被判終身監禁喎。咁下一個人啦，下一個人咧陳儀。陳儀大家知道係邊個啦？就喺台灣當時咧就係派佢嚟咧接收台灣呢個政局嘅，因為咧台灣自從喺甲午戰爭馬關條約之後咧就割讓咗俾日本，然後2次世界大戰啦，日本投降咯，咁當時國民政府就派咗咧浙江省主席陳儀去台灣度接收，但係咧台灣人咧就本身咧已經喺日本人管治底下咧井井有條，生活得非常之即係未必話好好啦，但係至少亞洲嚟講咧，屬於前茅噶啦，名列前茅噶啦，亦都唔需要經過戰亂啦。好似李登輝咁講，佢就話：喂，呢個台灣係極少數啦，可以避免戰亂喎、戰火嘅亞洲地區嚟喎。呢個台灣並冇參與2次世界大戰喎。當然佢又派兵出去。譬如話李登輝嘅哥哥就派兵出去啦，咁戰死沙場，但係佢本嘅，咁結果咧就係佢派一啲國民黨嘅軍隊嚟，國軍嚟到咧衣衫襤褸，而且咧貪污腐敗，周圍向啲小販收賄啊，所以結果咧就係引起市民嘅不滿，然後咧就爆發咗228事件，咁然後佢係大規模血腥鎮壓，咁呢個人咧就被視為咧係台灣民主運動一個好大嘅阻力嚟嘅，亦都令到台灣人咧就非常之痛恨佢鎮壓台灣人。咁所以陳儀咧離開咗台灣之後，翻到中國大陸然後咧見到中國大陸嘅戰亂咧，佢竟然咧就主張國共和談蔣經國咧喺從化去試探佢，佢毫無忌憚咁同蔣經國講，佢話你父親咧最好去南美休養啦，等到形勢變化啦，再做出適當嘅安排，再請佢翻嚟，就其實叫蔣介石流亡。後來呢個人咧就俾蔣介石咧就誘騙咗去台灣，最終咧就處死嘅用呢個匪諜罪、通匪罪去處死。雖然咧佢就唔係直接因為民主運動而被處死，但係都係咧民主運動嘅一個劊子手嚟喎。咁所以佢嘅處死咧係一個非直接原因啦。但係228大部分嘅劊子手咧都係冇處死嘅。而後來台灣白色恐怖好長時期數十年嘅一啲劊子手、國安人員、特務都冇被處死，冇判終身監禁。即使後來轉型正義啦，轉型正義就主張咧和解啦，你認錯道歉就算啦，以前嘅嘢就既往不咎。呢個就係因為轉型正義，因為咧係李登輝、蔣經國主動交出權力。如果你唔主動交出權力咧，就好似紅色高棉或者以下呢個呢幾個例子咁譬如話蘇丹前總統啦，呢個巴席爾就被反人類罪因為佢咧就有一個好出名嘅，就係俾無國界記者列佢為反新聞自由罪嘅頭號通緝犯。呢個無國界記者咧就因為咧佢大
規模咧拘捕記者，關閉媒體，國際記者咧俾佢驅逐出境或者係俾佢拘禁軟禁，所以咧佢喺2009年至2010年咧兩度被國際法庭啊係通緝令啊。後來咧就係俾蘇丹咧國內發生嘅政變啊，因為蘇丹國內有政變，就將佢拘捕咗。咁啊，然後2021年咧，蘇丹政府再度宣布咧係會將佢移送去國際法庭，但係而家都未移送啊，而家未完全解決嘅呢件事。咁其實太多呢啲例子啦，歷史上譬如話好出名嘅米洛舍維奇啦、南斯拉夫反人類罪，又係被判監禁啦，然後喺審訊期間呢，就喺呢個獄中猝死嘅。仲有利比亞嘅前總統啦，係咪啊？咁啊，利比亞前總統咧，呢個卡達菲就係被通緝期間咧，最終就點啊？最終就流亡期間就被槍殺死咁啊！呢個海山即係薩達姆啊，薩達姆亦都係啦，咁啊被處絞刑嘅呢個係好多例子。咁啊，但係坦白講，始終都係走甩嘅比較多數。譬如話，而家嘅普京被告反人類罪，咁佢都仍然係即係安然無恙啦。呢個金正恩、金正日、金日成亦都如是。咁所以唔係全部都會被拉啊，呢個係事實。呢個皮諾切特啊，智利嘅極右獨裁者亦都係咁。咁啊可以走甩嘅亦都唔少啊。咁但係從歷史嘅角度睇咧，呢個並不絕對咧，只能咁講。咁所以有啲人喺黑暗中仍然可以睇到曙光嘅。咁你對歷史咧就係有一啲嘅寬容嘅理解係嘛？所以時代就係咁樣噶啦，係殘酷無情嘅。韓國45年以後軍人獨裁去到90年代，咁呢數十年咧都係黑暗嘅。台灣白色恐怖49年以後去到其實嚴格嚟講45年啦，228事件啦46年啦，以後去到90年代都係如是。咁所以呢啲所謂白色恐怖啊，或者戒嚴時期啊，或者軍事獨裁啊，呢個警察國家呢啲咧都可以長達數十年嘅。所以有時就話歷史咧就係要放長雙眼咯，係咪唔係爭朝夕啦，爭嘅係千秋。咁所以平常心去看待。咁當然有時真係好難平常心嘅，我都理解嘅。咁但係就係咁啦。於是我本身咧就諗住導讀咧呢個何教授咧，中文大學咧以前嗰位教授何教授，就因為佢寫咗6·4事件呢本書啦，我諗住導讀佢嘅。咁但係最近我見佢咧接受咗好幾個媒體嘅訪問，譬如話沈旭輝同佢做咗個詳細對談。咁似乎而家啲黑導讀咧又未必太需要啦。我遲啲如果再整理自己有啲更深嘅睇法，我就先至講。因為我睇完佢嘅訪問之後咧，我就未有一啲比佢自己講更加精彩嘅內容。咁所以與其獻醜咧，不如藏拙，好嘛？我都係花咗大半個星期咧，差唔多讀晒本書，但係我後來聽完佢嘅演講之後，我就覺得暫時未諗到咩特別好補充。Anyway， 今日講到呢度啦。近代史課咧，啱啱呢一個課堂咧就解釋個軍閥混戰。有啲同學就話：哇，以前咧讀中史咧聽極都聽唔明啊！俾我咧一堂就可以解決咗整個軍閥混戰嘅本質係點樣。民國時期軍閥混戰，有啲人話好彩8964啊冇實成功嘅，否則就會出現咗軍閥混戰啊，係咪咁樣呢？我中國近代史課咧就詳細嘅解釋。咁所以有興趣可以再 Patreon 啦，再 Patreon 咧 VIP 會員啦，$15以上咧就可以無限重溫課堂嘅。咁普通會員咧都可以上課嘅。Anyway， 今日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未升級嘅朋友咧可以升級啦。呢個 VIP 會員啊，用年費訂閱咧仲有 discount，多謝大家支持，知識有價。今日講到呢度 ，like、subscribe、share，拜拜。